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 Sir。考 DSE 數學去到 Section B 最後幾條，望一望個鐘，剩翻5分鐘。而你喺眼前就要揾呢條直線同埋圓形嘅交點。點解？方法你知，我知，單眼佬都知。將條 equation of straight line make subject 代入去 equation of circle 度，爆開佢簡化做一條 quadratic equation， 撳機出 x， 再代翻入去計埋個 y。聽落好合理啊！但係問題係喺時間咁緊迫、壓力咁大嘅情況下，要計一條咁長嘅算式，真係超級容易出現差池。一唔小心抄錯個正負號，計到 math error 我下，真係想撕爛份卷啊！所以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考 DSE 必入嘅計數機 program。呢個 program 可以幫你1秒去揾到直線同埋圓形嘅交點坐標。仲未夠，佢仲可以順手幫你揾埋圓形嘅圓心坐標同埋半徑。不過大家都知啦， DSE 計交點呢係有步驟分嘅。我哋唔可以就咁寫個 by solving 呢，就抄個答案上去就算。所以喺影片嘅後半段，我會教埋你點樣無痛咁樣去寫翻必要嘅步驟出嚟，等你穩陣攞足滿分。事不宜遲，我哋一齊入機啦。首先我哋打開計數機，撳 Mode 6進入去 Program Mode， 然之後撳1去 Edit Program。我打算將呢個 program 呢放喺1號，咁所以我會撳1，然後我哋揀 Mode 1 Program 1 Program 2 Alpha X ESC Program 1 Program 2 Alpha Y ESC Program 1 Program 2 Alpha M ESC Program 1 Program 2 Alpha A ESC -0.5 Alpha A Program 2 Alpha A ESC Program 1 Program 2 Alpha B ESC 去到呢度應該有27格嘅，然之後-0.5 Alpha B Program 2 Alpha B ESC Alpha A Alpha X 加 Alpha B Alpha Y， 然之後 Shift M 加 ESC Program 1 Program 2 Alpha C ESC， 然之後開方 Alpha A Square 加 Alpha B Square 減 Alpha C Program 2 Alpha C ESC， 去到呢度應該會有56格嘅，然之後 Shift Cosine Alpha M 除 Shift 加號 Alpha X Alpha C 逗號 Alpha Y Alpha C Program 2 Alpha X ESC Alpha A 加 Alpha C Cosine Alpha Y 減 Alpha X Program 4，去到呢度應該會有76格，然之後 Alpha B 加 Alpha C Sin Alpha Y 減 Alpha X Program 4 Alpha A 加 Shift 減號 Alpha C 逗號 Alpha X 加 Alpha Y Program 4 Alpha B 加 Alpha Y。 好啦，大功告成啦，呢度就會有96格，然之後撳 On 出返去。呢個 program 嘅使用方法呢非常簡單，但喺入機之前呢，你要做足準備功夫，將兩條式排好陣式。直線方程 straight line 就要排列成 ax 加 by 等於 c 呢個樣，重點數字呢就要喺等號嘅右邊嘅，係同我哋計直線聯立方程個 program 呢係一致噶。圓形方程即 circle 呢就要寫成 general form， 咁即係 x 二次加 y 二次加 dx 加 ey 加 f 等於0。排好陣式之後，打開 program， 然之後順序輸入 a ESC B ESC C ESC dot ESC E ESC
FEXE。跟住部機會順序俾翻啲咩你呢？首先就係第一個交點嘅 X 坐標 X1，第一個交點嘅 Y 坐標 Y1，第二個交點嘅 X 坐標 X2，第二個交點嘅 Y 坐標 Y2。如果條直線同埋圓形只係相切，即係得一個交點嘅話呢，咁佢出嘅兩組坐標呢就會完全一樣嘅。如果佢哋係完全冇交點呢，部機就會直接出 math error， 幫你慳翻晒試數嘅時間。仲有 bonus， 用完個 program 之後，個圓心 center 嘅坐標已經靜靜雞咧 save 咗喺計數機嘅字母 A 同埋 B 嗰度，而圓形嘅半徑 radius 就 save 咗喺字母 C 嗰度，真係非常之方便噶。我哋用一條典型嘅題目嚟實戰一下，咁我哋就要 solve 咗呢兩條算式啦。咁我哋首先睇一睇直線個樣，已經係排到 AX 加 BY 等於 C 呢個樣咯。咁然之後圓形咧亦都寫咗做 general form 啦，咁所以我哋可以直接入機啦。好，首先入 program 輸入1EXE 1EXE 7EXE 負6 EXE 負10 EXE 21 EXE， 咁然之後咧部機就會即刻出翻5 2 0 7，咁即係代表兩點嘅交點坐標咧就係52同埋07啦。咁你想睇埋圓心同埋半徑，咁我哋就可以撳 alpha A 同 alpha B， 咁佢就會出翻3 5，咁呢個就係個圓心嘅 coordinates 啦。再撳埋 alpha C 出到 3.05555。如果你嫌個小數咧太樣衰咧，咁你可以將佢 square 咗佢，咁部機就會出翻13啦。咁所以個半徑咧就係開方13啦，係咪超方便呢？好啦，最關鍵嘅問題係步驟分點拎啊。DSE 嘅步驟分咧主要睇兩樣嘢，第一就係你識唔識得將條直線 mix subject， 然之後代入去個 equation of circle 度。第二就係你識唔識得將佢整理成一條 quadratic equation in general form。所以我哋可以開呢個逆向倒推嘅外掛。第一步我哋照 mix subject 啦，將個 x 加 y 等於7咧寫成 y 等於7減 x， 然之後將呢條式咧代入去條圓形方程裏邊。咁中間爆開簡化幾行呢？唔好計，因為我哋已經知道答案係 x 等於5或者 x 等於0，所以我哋倒推一下就會知道 x 減5等於0或者 x 等於0。咁即係黐翻埋咧，即係話 x 括弧 x 減5就會等於0啦。爆開佢就會得到條式咧，就係 x 2次減 5x 等於0。咁所以我哋可以直接喺我哋嘅步驟裏邊咧，直接寫呢一步啦。咁然之後就再調轉咁抄翻灰色呢一度嘅 step 啦。咁所以就會計到咧 x 等於0啦，或者 x 等於5啦。所以當 x 等於5啦，y 等於2啦，當 x 等於0嘅時候 y 就等於7啦。咁所以我哋就最尾寫翻個答案啦。所以 x y 咧就會等於52或者07。Perfect。咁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喺計數機個答案裏邊咧抄出嚟嘅。好，我哋睇多條例題。咁呢條例子其實同我哋一開始 show 俾你嗰條例子係一樣嘅。咁我哋睇下有呢個 program 之後點樣可以做得快啲啦。好，首先我哋咧就要對一對條圓形同直線咧係咪我哋平時可以入機嗰個 form。你會發現咧個直線咧佢係 in general form 嘅。咁我哋首先就要將呢一個咧加12咧搬去個等號嘅右邊，咁啊寫成 3x 減 4y 等於負12。第二樣嘢啦，咁你就會見到個圓形嗰個方程咧係冇咗 y 項同埋常數項嘅。咁我哋入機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將 y 項同埋常數項嗰個數值咧入0就可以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即刻試下啦。咁我哋撳 program 3 EXE 負4 EXE 負12 EXE 負12 EXE 0 EXE 0 EXE。好啦，第一個答案出翻嚟就係12 over 5，然之後24 over 5，跟住都係12 over 5同埋24 over 5，兩組數字重複，代表啲咩呢？代表條直線同埋圓形咧只有一個交點，就係12 over 5同埋24 over 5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再示範多次點樣寫步驟啦。好，首先我哋就將條直線咧 mix subject， 咁就 y 等於3 over 4x 加3，然之後將佢代入圓形方程。咁你會想象到啦，因為有分數，如果你用手爆開佢咧，就會其實條式就會好麻煩噶啦。咁我哋就會好容易咧就產生錯誤嘅。好啦，咁同啱啱一樣啦，我哋唔好爆開佢住，咁我哋由個答案度倒推翻上去。咁首先由於我哋知道 x 係等於12 over 5啦，咁你倒推翻咧就會係 5x 減12等於0。咁由於佢係一個 repeated root 啦，所以呢一條嘅 quadratic equation咧就會係 5x 減12嘅 whole square 等於0。然之後爆開佢咧，我哋就會得到我 25x 2次減 120x 再加144等於0。然之後就將灰色嘅部分咧調轉咁樣抄翻落去。咁然之後當 x 等於12 over 5，咁我 y 咧就會等於24 over 5。咁所以個 intersecting point 咧就係12 over 5、24 over 5啦。搞掂，有咗呢個 program 之後 ，Section B 再見到啲圓形直線嘅交點咧，就唔使再驚計錯數啦。其實呢個 program 咧用喺 MC 題咧更加係神器啊，有好多速算過關嘅技巧嘅。詳情你可以睇翻以上呢幾條片。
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幫到你，記得 save 低去 like share 俾你一齊戰鬥嘅同學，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。我係 Jackie Sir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